之餘咧，都係為香港即係做一個記錄咁所以你話今日我哋都有好流行要講好説好香港故事，我覺得呢一個就係真正咁師傅介紹啦。咁但係過程當中，大家應該會想像得到啦。見到真人嘅時候，我真係唔識做，唔識西裝。咁但係因為我哋每個人都會着衫因為歷史上我哋睇到西裝嘅工業喺香港嘅發展個歷程，有佢黃金嘅時期，亦都有佢而家轉型成為一啲我哋比較用藝術定位嘅一個手工嘅西裝咁所以咧，佢講到一啲海派嘅一啲技巧嘅時候咧，其實我真係一無所知。問完又問啦，當然係啦。師傅亦都唔厭其煩，不厭其煩佢話講明你都唔明嘅，我做俾你睇。跟住咁我就氹到師傅真係即刻做俾我睇啦。所以呢個過程入邊就係做緊唐佛嗰個我了解西裝俾佢嘅最大嘅價值嘅其中一個説話我喺做口述歷史訪問嘅過程入邊咧，就通常我都會有一啲技巧啦，或者係氹下我哋講者，佢講俾我知如果我俾你用一句説話去總結你嗰個行業或者你嗰個手工技藝嘅時候，你會點樣去表達咁呢個係其中一個。佢話咧，西裝咧代表住呢一種穿衣之道係日常生活嘅一個重要嘅禮儀如果我哋求禮嘅時候，呢個都係我哋中華文化一個好重要嘅價值亦都係好多時候禮代表緊我哋一個儀容，一個端莊甚至乎西裝亦都係有佢呢種嘅代表性我哋重視一個場合等等嘅情況，我哋都係啦，我哋都會係咁，所以我哋由呢度開始去理解同埋去掌握邱師傅喺洋服喺人工手做西裝呢個過程入邊嘅一啲經歷我回應翻師傅啦，我都要係有啲轉化同埋從歷史文化角度，咁我就問師傅，我話如果係喺呢個過程入邊咧，我自己嘅一個領會同埋反思咧，就係呢個應該就係有幫助我哋去展現社會文化同埋我哋嘅能力所以呢個我相信就係有好多唔同嘅師傅共同嘅一個俾我嘅一個佢哋嘅睇法就係咧今日點樣去唔知應唔應該叫復興我暫時俾個 quotation mark 佢先復興，或者甚至乎係帶俾年青嘅同學、年青嘅朋友究竟我哋應該點樣去接受去着一套西裝，或者咩場合我哋會着一套西裝人手做嘅西裝嗰個價值，我哋應該係點樣去進行一種嘅保育所以呢個亦都係非遺嘅文化遺產，亦都係應該係展現我哋社會文化嘅一個重要嘅元素咁我就選定西裝洋服去做我哋呢一個嘅討論。好啦，西式服裝今日我講嘅百年史，從歷史講到日手傳入中國好早嘅時候啦。當然即係如果你話有個指標性嘅近代嘅洋服西裝傳入去中國嘅時候咧，必然我哋就以19世紀呢一段時間，即係100幾年代洋服咧，其實嗰個包含性會多好多當然西裝都會包括男裝同女裝嘅咁咧呢個喺訪問嘅時候我哋都有了解到。咁但係洋服咧，可能就仲有好多唔同嘅服飾，除咗西裝西服以外嘅一啲服裝包括婚紗啦，呢個明顯啦，喺當其時其實已經引入中國㗎嘛尤其是可能一啲有信仰嘅基督徒啦，其實佢哋開始我哋都會穿婚紗去行婚禮啦等等嘅情況。咁所以咧，洋服至少係仲有晚裝啦，好多洋裝啦，等等嘅情況咧，可能就有別於西裝。咁所以西裝被我哋去定義為一個咧比較 specific 嘅嘢我哋今日會理解下有外套啦，有西褲啦，呢個係男裝啦，有馬甲啦，係咪背心？因為佢着咗好靚嘅背心，係啦。咁仲有恤衫，仲有恤衫如果我哋去到一啲中國文化比較重一啲即係中西文化交流出嚟嘅結果而家我仲喺京都都見到有啲手做嘅恤衫亦都係喺啲商場入邊即係相對地係容易接觸，喺深夜嘅時候唔係瞓喺院成長嘅嗰一代嚟嘅。咁喺院入邊，你會發現咧，謝賢先生啦、呂奇啦，佢哋明明話同女主角去交人㗎嘛，佢哋坐住個開篷車，開開心心嘅人，佢都係着西裝嘅。我哋今日旅行就唔着西裝，或者比較少啲。但係當其時我哋見到佢哋好重視嘅，係成日可以咁樣去做一個交流活動嘅時候，呢個就係佢哋所稱之為一個重要嘅場合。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比
表達我哋嘅個性咯嚇緊要嚇，所以咧喺中西文化嗰個交流，如果以西裝作為一個渠道一個 case study 我哋去認識咧，其中一個就係傳承咗啲乜嘢嘅，我哋問緊一個問題嚇，所以個過程入面就係傳承緊一個手工藝嚇，咁當中咧華人嗰個角色就好重要嘅親身經歷，所以呢個稱為海派同埋紅幫嘅所謂嘅傳統師咧，好多時候都喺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嘅40年代尾到50年代嘅時候咧嚟緊繼續發展嚇。咁度身訂造一套嘅西裝嚇，度身訂造係我哋時常會喺口頭邊會講緊嚇，我哋做一套人手做西裝，我哋最高嘅價值就係睇緊佢度身訂造呢種嘅做工嘅精湛，報章都係俾到我哋一個好好嘅資料。咁喺1947年代表緊一個咩時間咧？大家會唔會好怕呢個時間？其實歷史真係唔需要背，因為我係背唔到嘢嘅人嚟㗎，我唔識背誦，所以我嘅興趣就係要發掘佢哋嘅重要性。以至1947年就係二戰結束之後，啱啱講係啦年幾兩年嘅時間，咁所以咧大家就要去有想像力。其實咧讀歷史係好 creative 啦，想像力好豐富啦，投入翻嗰個歷史場景，我哋去理解嗰段時嗰啲人嘅發生嘅經歷。咁所以好啦，47年嘅時候戰後，咁香港政府就定咗一套西裝嘅定價幾多錢啊？49個半嘅高價，咁又代表啲咩咧？咁我哋就要再追，咁所以報章係完咗嘅嚇。咁報紙話我聽49個半，知唔知大概係幾多錢？係啦，咁我就特登咧又去查翻啲史料先啦。47年嚇，其實我自己本身唔食牛肉㗎，不過唔緊要，我用牛肉嗰個1斤牛肉嘅定價去俾大家去推敲下，好嘛？當其時1947年咧，1斤牛肉大概2蚊。而家1斤牛肉幾錢啊？真係個個都唔買出嚟煮飯。我買餸煮飯㗎，大概我諗 around 200蚊左右啦嚇。咁當然有啲優質啲啦，喺邊度咧？咁指明係咪？又唔知邊一個部分，可能再優質啲。保險啦，我哋當200蚊1斤，咁你可以計到啦。大概係4、5千蚊一套人手做西裝，好似又差唔多喎。以我理解，而家我喺大學入邊都有教一啲文化旅遊嘅科目 cultural tourism。其實呢個都係我一個考好嘅 case study 我哋睇翻。咁我哋就睇旅發局嘅介紹啦，旅遊局介紹多洋服店㗎嘛，好多唔同嘅資料。咁我哋睇翻大概啦，大概係可以平可以貴嘅，係咪？大概你話5000蚊都做到，可能一套都似樣嘅都可以都可以見得到嘅咁嘅一套西裝。咁大概而家好似通貨膨脹係咪又好似唔係好誇張，係啊。咁所以當其時已經有一套定價，我哋相信都係可以話係呢個都係人手做西裝嘅一種表達，佢個價值，同埋佢嗰個重要性。咁所以大家可以有啲概念去理解40、50年代嘅時候一套人手做嘅西裝。咁當其時當然對於一般嘅市民或者我喺粵語片入邊見到嗰位謝賢先生、嗰位雷奇先生嘅時候，佢哋都係一啲打工仔，咁一定係冇咁多錢每人去訂一套西裝甚至乎咧，所以我哋會出現到咧佢哋有啲比較搞笑啲，但係反映現實嘅，佢哋2個男士去輪流着一套西裝啦，今日你約咗女朋友就你着先，聽日就到你着啦嚇，或者甚至乎因為冇咁多資本好多收入嘅即係開支上面嘅應付得到嘅時候，就可能就係上衣同埋西裝褲就唔能夠配到同一套顏色。當然而家我哋有另外啲標準嘅時候，有機會我哋咁樣襯出嚟嘅時候，又襯托到另外嘅效。但係當年嗰個年代咧，係追求咧係同一套嘅，同一個布料、同一個顏色、一個色系，咁呢一套先係好嘅西裝。咁所以咧，當其時就有一個講法就係叫做單條西，係咁嚟㗎。係啊，你哋後生少少未聽過係啦，單條西所指咧就係我哋呢一種嘅集體會嘅。咁所以呢個我自己喺香港歷史嘅角度嚟講咧，我覺得洋服西裝都係非常重要，亦都能夠代表緊我哋50年代以後嘅即係期間嘅生活嘅一啲睇法。好啦，當我哋講洋服店我哋亦都好多好自豪都叫洋服店啦，係嘛？咁但係咧，我哋亦都口頭上面所講咧，都係叫佢哋做西裝鋪。啱啱舊樓轉角咧，少少個空間咧，其實佢係做
襯嚇，咁嘅時候可以傾下偈，亦都可以多啲體驗嚇。咁疫情後就唔見咗啦，唔見咗啦，亦都因為樓宇嘅一啲復修或清拆，而家大家都應該知道九龍城而家嗰個狀況嚇。另外一個咧就係一間咧嚇，即係我哋所了解就係周潤發先生都會帶媽媽去食嗰間粥鋪，係啦，咁啊對面係啦，咁就係每次咧我食粥嘅時候咧，我記得對面咧有位嚇即係西裝筆挺嘅瘦瘦嘅先生咧，就喺度燙西裝。咁其實佢亦都係一個小店喺街嘅盡頭一個旁邊咧去經營嘅。咁我同粥鋪嘅師傅去傾偈嘅時候咧，佢就同我講佢係嚟自上海，呢個上海師傅。所以咧，我哋仲見到咧，佢燙嘅貨，大家唔知你有冇識唔識用燙斗，有蒸汽機，係啊，用燙斗，仲要係連住一條電線嘅，係疫情前後我都仲未見到佢喺呢度做西裝，跟住去燙西裝褲，係啦。咁呢個場景喺我心目中就好重要，仲仍然係見到有好多呢啲工場係活躍嘅，係活躍嚇。咁係成為咗我哋一個好重要就係香港製造手工嘅縫製製作。呢個相信就係我暫時喺呢一個項目當中，我俾佢嘅一個定位。香港製造就係香港嘅品牌。咁呢個喺中西文化交流最活現滋養。我哋未有試過做一個度身訂嘅西裝，係咪？係啊。呢個過程入邊咧好好玩嘅，即係作為一個顧客咧嚇，即係你會感受到好深因為你有一個試養嘅過程，係啦，唔係一開始就同你做好好生，跟住再同你做呢啲咧就去到可能鄰近嘅周邊嘅店鋪可能，但係真係認真做一個人手西裝咧就唔同啦，所以試養都好重要。另外咧就係縫製每個工序都係一絲不苟，更加要講求咧剪裁同稱身，比例要適中，係啦，呢筆稱身呢個就係咧張梅海。張梅海咧就未稱啦嚇，當年未稱為啦。佢哋出生喺1910年到1989年嗰陣嚇，咁佢哋當其時咧係有一個叫香港洋服大王之稱嚇。咁當然啦，呢個定義我哋可以重新再去釐定㗎嚇，點應該係大王咧係咪啊？咁呢個情況，咁所以咧呢度亦都有啲咧片段啦，係有啲資料咧，其實係有機會可能喺校長啊老師角度，佢哋會比較認識比較深，所以亦都為咗將資料呢個就係張梅海呢一個客洋服店係從書開始，一頁一頁去認識係一個財務師佢咧嘅一生嘅經歷所以就我覺得呢本書真係好難得，好難可貴。咁再繼而發現嘅就係今日新書啦呢本書嘅出版更加豐厚嘅一個展示。咁頭先喺展覽場地見到好多包括由上年去組織一啲片段 video 俾我哋去睇到邱師傅最後一個階段去縫製一件西裝嘅一個過程。咁亦都係俾我哋感受得到一個好真實嘅就係沒有被遺忘嘅一種工藝咁所以咧，我今日就藉住邱師傅呢一個沒有遺忘嘅工藝呢一個咧，就作為我今日分享嘅作品。